Hello，大家好，黃小姐今日嚟到我哋嘅東部灣，同大家去分享一套55平方嘅啱啱調咗價錢嘅一套單位嚇。呢一套單位嘅話，黃小姐嘅話咧，前年其實就已經係有過嚟去分享過，但係當時佢嘅呢個接受嘅價位嘅話咧係36萬嘅。咁直至舊年嘅話咧，其實佢一直都諗住，咁平嘅價錢，倒不如擺喺度唔賣算啦，因為原本嘅一手價錢嘅話咧都係60萬左右嘅。嗱，我哋可以睇一睇東部灣佢102號樓嘅話咧，成棟樓佢嘅朝向都係一個南向嘅，所以單位裏邊佢嘅通風採光都非常之好嘅。而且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嘅高度啱啱好，唔算話太低，亦都唔算話特別高，所以如果係中意呢種高度嘅朋友，佢就非常之適合，啱好可以望到我哋嘅遊艇碼頭啊，我哋嘅華潤超市啊，我哋嘅健身會所啊、海灘啊、橋景呢邊全部呢啲景觀佢都可以全部望到晒。而且近排嘅話咧，個天氣都非常之好嘅。單位裏邊佢嘅面積嘅話咧就55平方啊，一層嘅話咧係有5部電梯，一共嘅話咧係有18伙。咁因為業主嘅話咧，佢之前買翻過嚟就已經係做咗呢個酒店託管，所以裏邊嘅話咧係裝咗呢個電熱水爐。咁如果後期我哋想要換成呢個煤氣嘅呢個熱水爐啊，都可以裝。佢而家煤氣錶都仲未裝嘅，就睇翻你覺得係保持原樣咁樣，淨係攞嚟度假住就 OK 啦。因為佢裏邊嘅話咧係打造成咗咁樣嘅呢個日式風格嚇。咁當時咧呢種風格佢因為可以講係目前佢當時咧。成個海岸線係冇呢種風格嘅呢個酒店民宿啦嚇，咁所以佢呢個風格一打造出嚟咧，當時佢嘅出租率啊，包括呢個日租價其實都比較高嘅。只不過疫情之後嘅話咧，嗰個市場咧就冇咁好啦，所以佢嘅出租率嘅話咧都會低咗好多。呢個都要同大家去講翻嚇。咁但係呢種嘅話咧，佢嘅傢俬就真係比較適合度假咁樣嘅，因為佢整體打造出嚟都係呢種酒店嘅 feel 啦，咁所以嘅話咧，你如果係覺得呢種風格係比較符合嘅，我自己都中意咁樣嘅原木風嘅原木元素嘅，咁我可以將兩個床墊啊拍埋一齊就變成一張大床，跟住自己再買翻個大大嘅梳化墊，咁其他嘅話咧，其實你就可以改，亦都可以唔改造咁樣嘅情況，因為目前嘅話咧，我哋呢一套單位業主嗰個價錢嘅話咧，係將佢直接調整為我哋198000，我哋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而且現時我哋見到嘅呢啲家私啊、電器啊都係所見即所得，所以黃小姐嘅話咧就決定再過嚟去影一影，分享俾大家睇，大家呢套單位符唔符合你自己嘅呢個要求同 budget 啦嚇。嗱，再過翻嚟呢邊，咁102號樓嘅話咧，佢整體嘅設計包括呢種裝修風格都係一樣嘅。咁裏邊嘅話咧，因為佢之前有做過呢個酒店託管，所以洗手間呢邊咧。呢啲廁所嘅磨砂紙全部都係黐好咗嘅，咁因為原本發展商交標嘅話咧，佢都係以一個透明玻璃嘅狀況去交標嘅。呢邊沖涼旁邊係座廁，洗手盆嘅話咧就做咗喺出邊。咁隔離呢邊嘅話咧，至於佢點樣去設計呢個大家如果係平時有睇開我哋嘅視頻都知道嘅。咁開放式嘅廚房，你如果想要改明火廚房，亦都可以改。如果係我哋淨係攞嗰個嚟度下假，保持原樣，再交翻俾酒店去打理其實都可以嘅，即係呢個單位嘅話咧，如果我哋係再交翻俾酒店打理嘅話咧，自己就唔需要另外再去添置任何嘅呢個家私自己間唔中翻過嚟可以住，跟住仲有阿姨幫你去打掃衞生咁樣嘅一個狀況啦嚇。咁成個單位嘅話咧，業主買翻過嚟係全款就冇欠款嘅，所以紅本在手啦。產權嘅話咧都已經係滿咗2年以上㗎啦，所以嘅話咧我哋買翻過嚟淨係得一個契稅啦，跟住嘅話咧就係樓款啦，仲係佣金啦，就冇其他呢個費用啦。咁仲有一個點咧，就係要同大家去講翻，目前嘅話咧，其實市面上有好多觀眾朋友嘅話咧，其實不明所以嘅，有好多人嚟問，黃小姐係咪而家我哋買下正東部灣嘅單位，淨係俾幾萬蚊首期就可以月供啊？呢個係一個騙案嚟嘅，呢個可以同大家去講翻。所以黃小姐從來我哋譬如拍下正東部灣嘅話咧，從來都唔會同大家講話，我哋呢個單位按揭啊，首期只需要俾幾萬蚊就 OK 啦。畢竟
呢個按揭嘅話咧，銀行有佢自己嘅呢個規章制度，我哋需要俾到幾多首期嘅話咧，唔係以我哋自己把口講出嚟係幾多就係幾多嘅，呢個要以銀行評估出嚟，再會得出一個我哋嘅首期幾多，月供係幾多，呢個係補充翻一點啦嚇，唔係嘅話咧。避免避免更加多嘅朋友俾人哋騙到，過嚟，我哋唔係話首期俾2-3萬就可以直接買到一套咁啊海景單位啦咩？咁只不過黃小姐嘅話咧，唔中意咁樣去同大家去你過嚟係冇意思嘅，咁我中意實話實説係咩情況就咩情況大致就係咁樣啦嚇。咁102號樓嘅話咧，佢交樓到而家大約係6年左右嘅時間。我哋4期嘅話咧，佢嘅物業管理費係3個一平方嘅，咁成個景觀嘅話咧就如你所見，基本上就係咁樣嘅實體嘅景觀。東寶灣嘅話咧係非常之適合我哋買翻過嚟度假，或者係你個中意旺中大靜咁樣嘅一個屋苑嘅話咧，核證呢個樓盤就比較適合你啦嚇。咁成套單位就介紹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想要實地過嚟睇樓嘅，可以聯絡黃小姐過嚟呢邊實地睇睇嚇。